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好多朋友仔都問，喂 Ivy， 我收到素顏水啦，咁究竟點樣搽呢？好，搽晒我哋嘅護膚品之後咧，就要搽防曬啦。最近咧我試咗呢支防曬，我都覺得幾好，未介紹過俾大家，因為我試用咗先介紹。我中意佢咧個質地好水，好薄嘅，見唔見到？你知我哋好怕香港夏天黐粒粒咧，好怕搽啲好立嘅產品，咁我就中意佢個質地咧好薄嘅。咁啊搽咗防曬先，因為本身素顏水咧係冇防曬嘅。咁呢支本身佢都會有50加 PA 4個加嘅防曬，咁呢支係30ml 嘅韓國製造。我自己會習慣咧，再搽咗 primer 先嘅，因為譬如我今日唔使直播啦，我就會中意素顏妝淡啲嘅妝咧，我就會就咁搽素顏水嘅啫。咁但係想毛孔個感覺細緻啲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嗱呢啲位啦，呢啲位咧，因為搽咗 primer 真係爭好遠嘅，你會成個面咧光滑好多啦，好似隱藏咗你哋嘅毛孔啦，令到你哋嘅皮膚滑好多、細緻好多嘅。呢邊冇搽，同呢邊搽咗咧會爭好遠。你哋可以實驗下嘅。譬如我搽呢邊，有搽呢個素顏水啦。我哋務求做到完美嘅偽素顏咧，咁我就自己中意再搽埋 primer， 先再搽素顏水，咁個效果會靚好多咯。OK。咁咧，你會睇到即時毛孔都會細緻啲嘅。搽埋呢邊啦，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好大分別嘅。我試過呢陣時唔記得搽 primer 咧，就上咗粉咧，哇！你真係明顯睇到有分別嘅。呢支我哋買到爆晒啦嘅素顏，跟住頭就返貨㗎啦。所以你哋想訂就可以落單咯。好，咁樣咧，就其實你已經可以出街，好精神啊成個樣，咁啊膚質會比較均勻少少，啱唔得？咁啊，希望你哋其實以下嘅產品你哋都收到晒㗎啦。做 Dormy 啦，素顏水啦。如果未買嘅朋友仔咧，咁做 Dormy 我哋就截咗單啦。咁但係素顏水同防曬咧就可以訂購，可以落單嘅。OK， 多謝晒，拜拜。